好攰啊！係啊，9點05點起身。我喺屋企化埋妝啊，嚟到呢度唔好得停㗎，次唔係啊，唔係得面啊？次大場都係咁㗎啦。揾我幫手嘛？揾你。坐啦，兄姐坐低。攞個嘢牽住隻手啊嘛。我唔使坐啦。大波。我而家班你盡快。哦，兩男兩女嘛，係啊。多謝大家光臨。西灣河文娛中心文娛廳欣賞我哋比天空樂會主辦嘅歌舞升平同樂日，下晝都有一場係啦，都算係成功嘅，因為多謝大家嘅幫手係啦。簡單介紹下金牌司儀 Vicky。好多謝大家，好多謝大家今日嚟啊！我希望今日嘅歌咧，能夠大家一個快樂嘅晚上，翻去瞓翻個好覺。多謝。金牌義工歌手卿姐。多謝大家，多謝你哋嘅歌。我唔識講嘢係咁噶啦。金牌歌手有型有款㗎。多謝 May 姐邀請我嚟同佢合唱，我好開心啊！多謝你嚟報唱，我可以同你合唱，好開心。得啦，因為時間關係，唔再一都係人靚歌甜，出錢出力服務社會。而家我哋大下招。